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到求其煮嘅頻道啊！我又嚟咗蘭桂坊，今日咧就同幾個朋友咧試啲新嘢。咁除咗鐵板燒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刺身嘅。好，我而家匯入咗啲朋友先。嗱，而家時間尚早啊，7點都未夠，所以蘭桂坊咧係比較靜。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，協興大廈。咁間餐廳喺5樓嘅。總之你沿住蘭桂坊行，望住左手邊就見到佢噶啦，就喺蘭桂坊裏邊嘅啫。好，我哋上去攞位先。好嗱，呢間咧就係我哋要幫襯嘅餐廳啊，龍庭。你好，好，唔該晒。OK， 好。呢度啲裝修咧好傳統日式料理嗰種裝修啊，咁佢都係走啦係簡約同埋優雅嘅路線。我影一影俾大家睇下，我哋今日食乜嘢？呢兩個餐咧就係今日我哋食嘅餐啦。咁咧佢十品嘅意思咧，即係有10道菜。咁包括有墨西哥海膽玉子豆腐啦、時令有機雜菜沙律、塔斯曼尼嘅海膽配8個生蠔王、白松露海膽藍黃溫泉蛋、北海道海膽燒半熟帶子、紫海膽燒溏心鮑魚、澳洲海膽炒極品松本 A5 和牛、秘製海膽醬燒澳洲龍蝦、加拿大海膽和牛脂炒飯、柚子海膽雪巴。咁另外14品呢邊咧，即係代表有14款菜式啦。咁包括有醬油漬三文魚頭、軟骨海草昆布啦，熟成挪威三文魚牛油果塔塔、醋漬日本三色葱、煙燻挪威三文魚有機沙律菜卷、時令極品刺身2品，鯛魚刺身啦、時令生蠔、三文魚刺身同海膽。咁佢會喺裏面咧出2款俾我哋嘅，白松露魚子醬藍黃溫泉蛋、鐵板海燒2品，包括有慢煮鮑魚啦、日本原貝、白鰻、虎蝦、瀨尿蝦，瀨尿蝦要加38啦，龍蝦要加68嘅。咁會係出其中嘅2款俾我哋嘅。花膠燉湯、最高級嘅韓國1+1韓牛薄燒、鐵板黑松露海鮮炒飯、廚師精選是日甜品，或者升級咗海膽雪巴，升級呢個要加38嘅。10品嘅價錢1360，而家做緊買1送1。14品價錢898，買1送1，平均每位449。另外我想問咧，點解10品會貴過14品？呢一個海膽主題。我哋每一樣大部分菜式都有海膽嘅，即係食材。第一款呢個咧就係醬油漬三文魚頭軟骨配海草昆布。第2款咧就係熟成三文魚配牛油果塔塔。第3款咧係醋漬日本三色葱。我試咗三色葱先，啲葱咧揾醋醃嗰隻咧完全冇晒辣味嘅，加上咧佢個口感咧係好爽脆嘅喎。呢個幾開胃。試下三文魚牛油果塔塔先。個牛油果咧，佢打得好綿滑，好 creamy 嘅，加上去裏面咧啲切碎咗三文魚肉啊，三文魚嘅魚味都幾重嘅，好有新鮮感。嗱，呢個係三文魚頭嘅軟骨啊，個昆布咧吸收咗醬油味咧，好香濃啊，同埋個昆布好爽脆啊，我覺得仲好食過個軟骨添，忍唔住去食晒佢。第一道上嘅菜咧係墨西哥海膽玉子豆腐，我睇下個擺盤好靚仔喎，上面嗰啲係食用花嚟嘅，可以食埋落肚得㗎，唔係淨係裝飾㗎。除咗玉子豆腐之外咧，佢仲有啲醬油漬嘅三文魚子嘅，我唔客氣啦。真係。佢個三文魚子咧醃得好入味，好濃香日本嗰隻醬油香味啊！玉子豆腐嫩滑就一定㗎啦，最正咧係一嚿海膽。完全丁多腥味都冇啊，充滿住鹹香同海水味，哇，好正喎呢個！佢個醬油味好正，好鮮甜嘅醬味。呢個煙三文魚捲呢個有機嘅時蔬，咁上面見到黑色嗰啲咧就黑魚子醬嚟嘅。咁佢呢個係煙燻三文魚嚟嘅，你唔食生嘅刺身咧都食得到。頭先聽店員講咧，啲蔬菜咧係本地嘅，喺元朗嘅有機農場運過嚟嘅喎，好有誠意啊！我唔客氣啦。呢個三文魚咧好滑溜同埋好重煙燻味嘅，淨係好似食嗰啲好靚嘅煙燻火腿嗰種感覺喎。但係佢煙燻味真係好香。佢裏面咧包住啲蔬菜啦，咁變咗完全係唔講得滯。擺盤嗰度咧，其實佢有2隻醬喺嗰度㗎，一隻咧係黑醋汁，另外咧淺色呢個咧係日本嘅蔬菜嘅雜菜汁嚟嘅。另外呢個咧你唔好以為擺盤喎，食得㗎喎，龍珠果。好得意喎！
係啊，好清新嗰種感覺，食落去又有啲似車厘子，又有啲似車厘茄嘅感覺。緊要係佢清熱潤肺。哦，清熱潤肺添啊，正喎！我試下加啲黑醋汁嚟食先。哇，佢個黑醋汁咧好濃郁，微甜，好夾呢啲有機蔬菜。我試下個蔬菜汁先。蔬菜汁就酸酸地、清新啲嗰種感覺嘅，但我中意黑醋汁多啲啊，濃郁啲嗰種醋味啱我多啲。跟住呢個咧都係14品套餐裏面嘅菜式，咁你見到有海膽啦、三文魚，咁亦都係跟咗紫蘇葉俾我哋嘅。店員同佢講咧係挪威嘅貨嚟嘅，好肥、好重油香呢個。哇，呢個好嫩滑，好濃嗰個魚味，不過係有輕微嘅腥味嘅。嗱，我就中意咧食埋個紫蘇葉㗎，但係咧唔係個個人都接受到紫蘇葉嗰種味。但係如果你接受到咧，其實佢係好香嘅。哇！呢度啲海膽咧好滑溜，好鹹香，一啲腥味都冇。紫蘇葉嗰啲香味咧係越嚼越出㗎，但唔係個個接受到啊。嗱，另外呢一碟咧喺14品個套餐裏面嘅，都係見到生蠔啦、三文魚子。另外呢個咧係鯛魚刺身，嗱佢跟咗紫蘇葉啦，同埋一啲綠雞冠草嘅。我試下個鯛魚刺身先，加少少新鮮嘅即磨嘅生葵。呢個咧魚肉咧就冇三文魚咁濃嘅，清新啲，同埋咧即磨生葵嘅好處咧，佢冇你買樽裝嗰啲咧咁攻鼻咁辛辣嘅，微微地辣嘅啫，帶起咗魚嗰個鮮味嘅。而家呢款食物咧就係生蠔啦，咁佢配上醬油漬嘅三文魚子啦、海膽啦，另外呢個泡沫咧係蝶豆花嚟嘅，哇！成個賣相真係好吸引喎，啱晒女士咧影相打卡啦。嗱，佢呢款生蠔咧係法國嘅紫拉奴生蠔嚟嘅。好 ，Cheers！嗱，佢呢個食用花嚟，我食埋。佢呢個法國蠔咧，海水味咧超濃，同埋咧個質感咧係好嫩滑，感覺好似食豆腐花嗰種感覺咯。同埋咧佢配咗一啲係醬漬嘅三文魚子咧，變咗成件事咧更加有鹹香。嚟緊呢個菜式咧係藍黃蛋啊，咁佢用溫泉蛋嘅做法做出嚟嘅。但係因為咧我哋叫咗兩個套餐啦，所以會有啲分別咧，就係話10品呢邊咧會有海膽嘅，14品呢邊咧就冇海膽嘅。我試咗佢個藍黃蛋先，我處理得好好啊，啱啱好半生熟。哇，好甜喎個蛋，同埋個蛋味好濃啊！佢加咗啲海膽啦，同埋啲食用花喺裏面㗎。我試下撈勻食，會唔會效果又唔同先？哇，好香嗰啲松露味喎！撈勻食嘅效果仲好，因為嗰個海膽咧有鹹香嘅，加埋個蛋嘅甜味咧，混合埋一齊咧，個口感豐富好多喎。呢個藍黃蛋真係超甜。而家師傅咧為佢準備一啲咧係牛油嘅發包，呢個應該係我嚟整嗰個鵝肝。你見到啲鵝肝咧好厚身，一啲都唔孤寒，未食已經流口水啊！其實鵝肝咧係一路煎佢咧，佢一路會滲啲油出嚟嘅，嗰啲油係好香好香。唔該晒，菠蘿醬啊！係啊，因為你配個鵝肝咧，3層夾住食就係啱中和翻。平時我食開係配嗰啲蘋果噶嘛，但係菠蘿醬我第一次試，好期待，好期待，試下先。辛苦晒師傅。哇，個鵝肝好香。嗱，今次師傅咧個做法咧係唔撲啲粉落去。因為佢話個爐油溫夠咧，就唔需要撲粉嘅，咁咧就會慢慢滲啲油出嚟啊。其實咧唔拍粉有好處咧，就唔會食到好似有炸粉嗰種感覺啊。個油香咧會係濃郁好多噶。正常嚟講應該就咁煎，個效果先食得到佢最原味嘅。咁個多士唔使講啦，一定係香脆噶啦。咁店員同我哋講咧，佢啲鵝肝係嚟自法國噶，個油香係特別重，質感咧好嫩滑。佢個擺盤碟上面嗰啲鹽咧係微鹹嘅啫，咁你飲咗食之後咧會增加到個鹹香味。佢有果醬中和花咧就爭好多。你講得好啱喎，而家食完成嚿咧都唔覺得油膩。要唔要 encore 多一份啊？個鵝肝真係好正喎。我想要啊。OK 啊。一個套餐咧，我哋都要個優惠價108蚊咧，就升級一份鵝肝。好，收到 encore。好，咁師傅加啲自家製嘅海膽醬落去嘅，火焰嗰個工序咧係會令到嗰個龍蝦咧多咗少少酒香添。有啲師傅咧會煎肉嗰邊，今次師傅製作方式係煎殼嗰邊，咁樣嘅優點咧係會係水分多啲 juicy 啲。我乜嘢醬都唔點，試下就咁食先。好
海膽醬咧係滲咗個蝦裏面啦，係增加到嗰個鹹香個風味喎。我試下佢個蝦膏，同埋加少少炸蒜落去，因為佢炸蒜面咧，佢個蒜香好出啊，同埋佢夠脆口啊。咁如果咧你結合埋一齊咧，就有兩種層次感咯，提升到嗰個蝦肉嗰個鮮甜味添啊！呢個好食。帶子啦，同埋鮑魚一樣係加啲海膽醬落去嘅。咁側邊盤碟咧就見到有啲炸蒜啦，試下個鮑魚先，鋪滿晒啲海膽醬，哇，好香啊！佢啲鮑魚咧係先慢煮過，煎翻熱佢，煎翻香佢俾佢食。睇下幾厚身。如果煎過濃咧，佢就會變成韌啊黐牙。最好係我覺得係90%啱喎。好嫩滑嗰種感覺。佢呢個帶子來貨靚，好重海水味，同埋好有海鮮嗰種鹹香。呢個帶子好食喎。呢個係意大利黃瓜嚟嘅喎，我未食過，試下先。水分比較多。好似我哋香港嘅脆肉瓜，但係個水分會再多啲。佢個海膽汁啊，基本上係百搭嘅。佢加落任何食物嗰度咧，都會提升到嗰個濃香味嘅。呢個正。呢個菜式咧喺14品嘅套餐裡面㗎。咁師傅同我哋講啦，材料夠新鮮咧，就唔需要過多嘅調味嘅。見到師傅淨係落咗啲鹽同埋黑椒㗎咋。鱔我最中意食係白鱔嘅，白鱔嘅質感咧係爽彈嘅。師傅煎到個皮啊，好焦脆，試啖先。佢加咗少少鰻魚汁咧，微微地帶甜，加埋咧佢個皮好焦脆。我未食過白鱔嘅皮咧係可以做到咁焦脆，因為頭先我見到師傅咧，佢有做壓食物嗰個動作啊。呢個動作咧可以令到嗰個鱔皮咧好挺身、好焦脆。暫時係我食過最脆嘅鱔皮啊，同埋呢個本身咧佢個鱔個質素靚，所以個油香好重，嗰個魚肉嘅魚味好濃。另外呢邊咧係虎蝦啦，個蝦頭燒得好靚。好嗱，試下個虎蝦先，我先試原味先。哇，好爽、好彈、好甜，蝦肉味好濃啊！要試下佢嗰個蝦膏醬啊，試下先。有啲似我哋中式嘅蝦膏，但係咧佢唔鹹嘅，係鮮甜嘅，同埋個蝦味好濃，錦上添花嘅感覺。師傅咧就同我哋講咗佢個蝦膏醬嘅做法啦，聽落去就好簡單，只係將蝦膏同埋佢料理酒，淨係兩個配料嘅啫，煮熟晒咗啦，然後再過濾啊，所以咧佢嗰個蝦膏醬係可以做到咁幼滑嘅。師傅咧煎到個蝦頭表面咧好焦脆。我覺得蝦頭仲好似個蝦身喎，因為有蝦膏喎，中濃香。唔該晒。眼前咧，你見到咧有兩份和牛㗎，一份係有海膽，一份冇海膽。呢個咧係因為屬於10品嗰個菜單裡面嘅，咁嗰個係海膽做主題嘅。嗱，我先試冇海膽嘅先，嗱，等陣再試下海膽睇下分別係點樣先。個肉個質地咧係超級嫩滑，基本上喺口度咧咬幾下咧已經融化嗰種感覺。同埋油脂好豐富啦，所以個油香係超濃。好，我而家試有海膽有咩分別先？我加少少即磨嘅山葵落去，食完之後咧，成個口都有牛油香味留喺口度。呢個中意食牛嘅係真係必食。加上咧佢海膽咧有海鮮味同埋鹹香啦，個層次感完全係另一回事。嗱，佢拌啲一個紅白色嘅咧係咩嚟咧？櫻桃蘿蔔啊，試下咩味先？睇外表似櫻桃，但裡面嗰啲肉咧係蘿蔔嘅肉嚟嘅，佢冇乜辣味嘅。最主要咧就係話食完呢個之後咧，即刻個口腔清新晒，個油膩感咧係即刻會降低咗。哇，好豐富！你會見到咧兩款炒飯嘅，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呢個係10品嗰個套餐裏面嘅，佢係做海膽主題嘅，所以你見到面頭多咗2款海膽，包括有馬糞海膽啦，同埋澳洲海膽嘅。頭先見師傅炒嗰陣咧，已經係睇得出咧好有鑊氣啊！見到啲飯粒咧喺個鐵板上面咧，噼哩啪啦咁叫，哇，好香嗰啲黑松露菌嘅味。先試少少飯先。嗱，本來 menu 咧係用和牛脂炒嘅，但係今日少少變動啦，佢用鳳尾蝦咧去代替咗和牛脂嘅。個飯粒咧淨炒到咧熱到係辣嘴嗰種程度啦，粒粒分明啊，好夠鑊氣。應該係鰻魚汁我估係，所以少少輕微嘅甜味。我試下加埋啲飛魚子同埋三文魚子一齊食先。三文魚子嘅醬油味真係實在太正，再溝埋嗰啲飯咧，哇！即刻高一個層次啊！嗰個味道。試下加埋海膽一齊食。
加埋海膽一齊食咧，又另一種感覺，多咗海鮮嗰種鹹香。試埋鳳尾蝦先，鳳尾蝦都好爽彈嘅，但係咧頭先食嗰個虎蝦個肉咧太有蝦味啦，太鮮甜啦，所以咧呢個鳳尾蝦有啲比下去嘅感覺。一加得38蚊咧，升級瀨尿蝦，哇好巨型嘅瀨尿蝦，加38真係大咯。啊，大家睇下個瀨尿蝦嘅 size 啊，半隻手臂長嘅咯。呢個瀨尿蝦咧，師傅淨係落咗少少調味嘅啫，將啲蒜蓉醬咧炒香，鋪翻喺面，睇下啲膏，哇爆晒！個瀨尿蝦肉咧非常之鮮甜，個蝦膏濃香到啦，我覺得仲正過大閘蟹啲蟹膏添。個瀨尿蝦超多膏，你試下爆晒膏，好正。同埋嗰個瀨尿蝦肉咧甜到不得了。加上嗰啲蒜蓉醬又夠香，哇！成件事好夾。最正咧就係佢呢個瀨尿蝦咧，只係需要加38蚊啫喎，睇到爛。嗱呢隻蟹咧，我哋加咗888去升級㗎。嗱你見到咧，仲係識喐㗎。而家已經係肢解咗，方便咧師傅去製作。哇！啲膏多到咧〜師傅咧將帝王蟹嘅膏咧再翻煮過，濃縮咗啲味道之後咧，然後淋翻上嗰個帝王蟹面頭，另外仲加啲飛魚子落去啊，而變得係更加香。咁師傅咧已經幫我哋剪開咗個邊位啦，方便我哋食用嘅。哇！呢個帝王蟹好靚，睇下啲肉多到，逼滿晒個殼啊，啖啖肉。如果相比起嚟講咧，瀨尿蝦個性價比高啲喎，一來平好多啦，38蚊啦；二來個甜度咧比起帝王蟹更甜、更爽彈，而且爆晒膏添。蟹就冇咁漏嘅，就清新啲嗰種感覺。可能有人對係啊，嗰啲肉一疏疏咁樣又鮮甜，同埋咧佢加咗啲飛魚子落去咧，你夾埋啲蟹肉一齊食咧，咁有啲卜卜脆嘅效果啦，食落去個口感就豐富啲嘅。嗱呢個咧就係花膠燉湯，咁你見到個花膠個 size 都唔細㗎。除咗有花膠之外咧，仲有啲菊花豆腐啦，同埋昆布嘅花膠好大塊，我試下花膠先，好濃味啊，同埋個膠質好重喎，我而家食一啖咧已經有黏嘴嘅感覺啊，煙韌得嚟咧帶甜味嘅喎，原來佢用鮑魚洲嚟炆嘅，唔覺得咁濃郁啦味道，但係咧就比起我哋粵式嘅花膠咧就偏甜口少少，但係咧一樣係咁黏口。我而家成個嘴咧都好似搽膠水咁黏。我試下個湯先，唔單止有麵豉味，同埋好濃嘅豬骨味啫。我都中意食呢度啲昆布，佢唔會咧係淋晒，係仍然保持到咧嗦嗦聲有少少咬口啦。我中意呢種質感。呢度兩款雪巴嘅，咁分別就係話有海膽同冇海膽嘅啫。呢個係10品嘅套餐裏面，海膽做主題嗰個。海膽配嗰個咧會係一個柚子雪巴嚟嘅，海膽個鹹味配翻個柚子嘅酸味，明白極化嘅效果。其實之前我食過一次海膽雪糕，我冇諗過原來海膽同甜品係可以夾到嘅，俾到嗰種味蕾嗰種衝擊感啊！鹹香嘅海膽加酸酸甜甜嘅雪巴，哇，好正！另外咧，佢啲紅豆爆珠嘅。紅豆爆珠個感覺好得意，第一口咬落咁嘅咧，有啲似三文魚子，爆開之後咧係紅豆嚟嘅，同埋個紅豆味都好濃添喎，好有趣呢個。我好中意呢度嗰啲店員啊，好隨和，好 nice 啊，同埋咧佢哋唔會覺得唔耐煩啊，盡量咧都解釋一啲細節俾你聽啦，等你對佢哋個餐廳嘅食品咧了解多啲。其實我覺得呢樣好重要㗎，希望其他餐廳都可以模仿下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大家咧嚟到中環蘭桂坊啊，唔係一定要飲酒去蒲嘅，其實可以發掘下咧，有啲食店啊，都好高水準嘅。除咗中環之外，佢尖沙咀、佐敦、大埔都有分店。總結下咧，呢度咧有咩優點先？先講交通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就喺中環 D2 出口北打街行上嚟，都係需要5分鐘啫，就喺蘭桂坊裡面嘅左手邊。食物方面咧，如果你中意食海鮮同埋或者係肉類嘅原味啦，呢度啱晒你啦。呢度啲師傅咧唔會話調味好重手嘅，
盡量咧俾你食翻食物嗰個新鮮度同埋嗰個原味嘅。有啲咩食物咧嚟到呢度，我推介大家係必食嘅咧。第一樣我會推介佢個鵝肝，哇，超級濃香鵝肝。第二樣推介咧就係佢個虎蝦，好爽彈，好鮮甜啊！你如果食埋佢嘅蝦頭咧，你發覺佢幾多蝦膏添㗎。第三樣咧我就推介嗰個瀨尿蝦，好爆膏，同埋佢嘅肉咧係超甜㗎。其實其他嘢都好食㗎，例如佢嘅海膽都好好食㗎。淨係推介3樣啦，我覺得呢3樣係排頭3位嘅，其他咧你哋自己嚟品嚐下。今日節目咧到此為止㗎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，希望你可以訂閱同埋撳埋通知嘅啷啷，咁先唔會錯過影片嘅更新。多謝大家。